嗱，我而家記得啦，係進步阿石林啊，頭先唔記。初步啊，有書唔讀，梗係讀426。我冇讀過426，426，真係冇辦法，真係失禮啦。嗱，呢度咧就比雲南咧歷史仲要耐㗎。雲南都係2點幾億年啊，呢度咧係4.6億年前，係海底升上嚟㗎。4.6億年前啊，呢度係海底嚟㗎，升咗上嚟啊，咁樣一層層㗎，一層層㗎呢度。我哋一層層行啦。呢度一層層㗎。哦。即係一步都未有行嘅喎，我哋而家啱啱入。哇！呢度啊，哇，4.6億啊。2點半。唔好計啦，所以咧，呢度個門票咧唔平嘅，係。嗱，呢個石林4.6億年前嘅海底啊，我哋而家好彩啦，可以喺4億6點。哎呀，我凍到僵咗，唔識噏啦。即係咧，4億幾年前咧，我哋而家踏進去以前嘅海底。海底？升上嚟嘅呢度，呢度以前海底嚟噶嘛？係咩？係啊，4.6億年前啦。嚇？係啊，係海底嚟㗎。唔係點會形成？唔係點會整成啲波浪形咧？係啦，啲波浪形。去衝佢㗎嘛？小心下！哇，真係啊！其實唔係跌落地下揦翻拃沙，係咪我真係冇讀過書，定係唔識簡體字，定係點咧？其實我都係覺得係自己冇讀過書。就係見識一少見咗出嚟，見識多啲。哇！我哋而家去感受下啦，海底奇觀啊，真係海底奇觀啊！你望翻上去望到啲嗱海底奇觀。係啊，海底奇觀啊！我 YouTube 見到啊，話恩施嗰啲地方啊，好多地方真係好值得嚟㗎。又望鏡頭喎，幫你影相。哇！啲樹咧唔知幾高喎，真係高到望唔晒啊頂啊！哇！前方为视频拍摄路段，请对沿途提示挂牌镜头处挥手微笑。游玩结束后，扫描景区智慧码，获取明天的鏡頭喎，佢話會俾翻張相我哋啊！哇！呢個海底奇觀啊！哇！海底奇觀。而家淡季。冇，已經冇影嘅，都唔見殺嘅有。哇！哇！睇先。疏咗啦。疏咗。疏咗啦。OK。謝謝。哇！啲樹啊，高度啊，哇！唔係你識襯我有啲人。我點會襯佢？